呢個手繩好好睇啊，見唔見啊？好有特色啊！呢個成個底妝肉感好靚，係嘛？好靚啊個底妝，全部面感咩都冇晒，化晒開，同埋佢呢個款式又好睇啦，粉紅色啱晒我哋依家係嘛？個夏天，但係粉紅色比較可愛，比較調皮，見唔見啊？個上手效果好 good 啊，好靚喎！呢隻真係係嘛？咁佢編繩咁去戴，自己戴送人戴啊，咪女女戴都好睇啲款式，唔揀人戴係嘛？我哋女生都好中意嘅顏色粉調調，粉調調嗱，有啱嘅姐姐嚟拍啊，有中意姐姐嚟沖啦呢個款式，有中意啱嘅姐姐拍啊！呢個 DD 嘅23401，價錢去到係呢個係幾錢？58元，58元嘅要我嚟拍啊！平安靠嘅一個手繩，嗱你想要手繩嘅自己嚟拍一個，想要手繩嘅自己嚟拍一個。DD 嘅23401，價錢係58元。DD 嘅23401，價錢58元。有中意啱嘅自己嚟拍，有喜歡嘅自己嚟沖呢個款式。DD 嘅23401，價錢58蚊，58元。你哋有中意呢隻款式嘅嚟沖。DD 嘅23401，價錢58元。中意嘅自己嚟拍，有啱嘅自己嚟沖下。佢個顏色都好睇啊，係嘛？編繩編到啦，反而啲咁嘅簡單編繩咯。咁去編到，反而仲好睇，反而仲好睇喎，見唔見啊？嗱，有中意自己睇過嚟啊，有喜歡嘅自己睇過嚟啊。咁呢個就過啦，你想要打呢個公屏就得啦，呢個58元，打上呢個公屏就得啦。DD 嘅23401就係落單，落咗單嘅朋友們加我哋 WhatsApp 號91771496。滿1000元就可以包郵啦，咁呢個就過啦。仲想要咩款式嘅可以打出嚟公屏，歡迎點菜，支持點菜。你哋想要啲咩款式嘅姐妹都可以點菜。歡迎點菜，支持點菜哦。唔知我哋下一個啦，你哋要咩翡翠嘅都可以同我哋講。哇！呢個手繩都好睇呢條，你哋去拍啊呢條，這個也是很好看，見唔見啊？筒珠嗱，路路通，有做翻一啲咁樣嘅筒珠形狀啦。嗱，雕刻有啲雕刻件，有一些雕刻件啊，做翻兩邊咧有一個銅錢嘅搭配啦。呢個有冇中意姐姐啊？中意姐姐睇過嚟啦。編翻一個係嘛？黑色嘅繩咯。呢個款式有冇中意嘅姐姐？有中意嘅姐姐睇過嚟，見唔見啊？好有特別感啊！佢個雕刻件嗱，雕翻啲咁樣嘅係嘛？草卷紋啦，比較特色喎佢仲要係帶住一個淡淡綠調。這個好看耶，嘻嘻，呢個好睇耶，見唔見啊？係成個肉，
屬肉感都好好，天然嘅緬甸翡翠 A 貨嚇，大米正出去發貨，支持全球全國去擊質檢嘅姐姐們，所以你喺我哋買嘅貨放心咯，12.7嘅厚度咯，呢個係卡12.4嘅尺寸咯，我都係考裝款嚟㗎，係咪直接咁去打開呢度有調節位咯，咁去戴就得啦。我呢個上手效果好睇喎，啊出乎意料喎，覺唔覺？諗唔到喎，咦！這個也很好看，這件生熟係嘛？路路通，一路平安，路路平安。嗱，睇有冇鍾意呢種款式嘅姐姐啦，筒珠好靚啊，就帶住呢個淡淡綠調啦，係嘛？你哋鍾意呢種大筒珠嘅，你拍一個，但有雕刻件嘅筒珠，好有特色，仲要帶一個淡綠色嘅一個咯。呢個價錢去到90元嘅，你哋要